打到唔恨啊！我都唔知道我功夫點，但係唔俾足銀嘅人，從來都唔落得呢張床。死靚妹，拋浪頭啊！咪行住！喂，你唔好激嬲我把火喎，我刮你兩巴噶。睇你刮邊度啦！你娘親啊！哎呀，我都話你唔落得床噶啦！喺我面前演嘢係嘛？俾隻雞腳你攤下！話咗你啦，銀未俾足，唔落得床住。哎呀，個龜婆話你功夫一流，原來係指呢啲啊！失禮，四八婆啊！我睇，我從來未喺床交過手嘅喎。見識下啦。我睇下你仲有咩花式？試過呢招未啊？呢招好似觀音坐蓮喎。咁你試過未啊？仲差二兩，俾唔俾？唔俾。未落得床住，翻嚟。咦？仲想添食啊？睇呢個本事啦！仲想走？咦？成隻果精種咁喎！你而家就面腫腫啦！哎呀！我睇，我哎呀！哎呀，你隻衰嘢啊！梗係食霸王雞，俾功夫妹嚼咗一身啊！哎呀！都唔夠我條數。喂，我而家台凳爛晒，你好賠錢